過呢個紅豆啊？試緊啊！啲紅豆點解我感覺試完之後？好腍，係啊，腍啊，腍係可能咧，即係你哋咧就淨係講到係好腍好味，其實咧好味，有豆味係啦，同埋講到有豆味。但係如果我哋呢啲好鬼撩撚嘅食嘢，要係啦，我要佢起沙之外咧，仲要可以要求到嗰啲沙嗰種粗定幼。即係我食落去咧，哇！啲沙咧好幼嗰啲未必好，但係有啲好粗嗰啲沙，好粗嘅意思係咧，就係你食落嘅感覺。如果你細心用條脷去慢慢咁喺個口度打個彎咁，你覺得咦？哇！啲沙真係粗定幼啊！咁我呢啲紅豆最特別咧，我感覺咧，佢係粗沙嚟，俾你感覺咧口感好好嘅。如果你哋煲唔到沙整紅豆冰啊，哇！一轉就呢個嚇冇得頂嘅嚇。OK， 咁咧就咁咧，我哋咧就係講講呢個整紅豆糕嘅材料先啦。咁咧紅豆糕咧，即係呢個紅豆年糕咧，就係都好少人有用呢個方法去做，用年糕落去紅豆。咁其實紅豆對個身體係好好㗎，紅豆。咁其實紅豆咧。根據呢個文獻嘅記載咧，日本嗰啲女士咧係愛嚟補身嘅紅豆咁同埋咧，就算你去而家啲各大好出名嗰啲超市睇到咧，日本嗰啲紅豆係好貴嘅，貴到成30-40蚊一包，都可能得2至8兩左右嘅。咁紅豆其實好有即係對個身體好好嘅仲要話啦，可能佢紅色好血同埋即係食咗落咧對個胃各方面都好好咁咧我哋有咩材料咧？就係有呢個係紅豆啦，最主要就係用佢嗰隻正話你試過呢隻紅豆啦。咁咧就係有最特別嘅咧，就係呢隻糖啦。一陣間你食到嗰個紅豆年糕咧，就呢隻糖，你可以傳過去，你聞一聞呢隻糖，嗰個有機紅糖嚟嘅啫，係啊，嗰個有機紅糖，咁就唔係出邊一般嗰啲即係片糖嗰啲紅糖啦，個感覺真係唔同。咁仲有咧就係呢個椰汁啦，椰汁就等佢香滑啲啦。咁有呢個係其中一種最主要材料啦，糯米粉。點解佢咁黏性咧、咁黐咧？就係糯米粉啦，有糯米粉啦。跟住咧，仲有咧就係少少澄麵，澄麵。大家知唔知澄麵係咩嚟嘅？知啊？有啲唔知啊，點頭嘅？唔知啊。嗱，澄麵係咩嚟咧？係啦，我哋係一種麵粉嚟嘅，麵粉經過洗水去咗筋，所以咧澄麵係冇筋嘅。澄麵專係要令到佢，譬如你好重筋嗰啲嘢佢就化你啲筋嘅。即係譬如你有高筋粉，整呢個麥包或者整呢個叉包要好高筋嘅。咁但係咧啲筋猛得滯喎，有啲咩方法去搞咧？就加啲澄麵落去，譬如1斤你加2兩呢啲澄麵落去，啲筋性咧就冇咁犀利㗎。咁其實係麵粉嘅一種嚟嘅，澄麵就經過洗水去咗一種某種嘅原料，佢就冇筋嘅。OK， 咁砂糖啦，咁你可能有同學問啦，點解唔用晒啲黃糖，要用砂糖？唔得㗎，你用晒啲黃糖咧，一來個色澤咧就可能太鹹咁二來咧就要對搭嘅，即係有黃糖啦，同埋有呢個係砂糖咁樣對搭，咁先至 OK 嘅如果你用晒一隻又唔 OK 嘅咁可能我哋分開2個水啦，有一開粉一啲，一陣間咧就係水落去煮，即係煮勻佢之後咧，又係最好整到半生熟。就算整半生熟呢個動作咧，好難搞㗎，尤其是同馬蹄粉唔同。馬蹄粉因為點解咧？馬蹄粉裏面佢嗰個粉咧，馬蹄粉咧好容易熟㗎，所以你蒸嗰個分別咧，馬蹄糕咧蒸嘅時間短過蒸呢個係年糕㗎。咁變咗你一撞佢咧，佢就好容易熟咗啊！呢個係馬蹄粉。但係呢啲咧糯米粉咧好難熟，係蒸成粒鐘嘅嘢咁變咗咧諗咗個方法，點樣先可以令到成嚿糕都有呢個豆喺裏邊咧？就好簡單嘅。我點諗都諗，原來有個方法係蒸2次，一次咧俾
一浸蒸一半先，跟住咧蒸熟咗啦，蒸到有6、7成，佢切晒啲豆啦，再倒一啲醬落去，即係再倒啲生嗰啲落去。咁蒸2次咧，啲豆就均勻分佈，一陣間你食落去嘅時候咧，就口感就好好多啦。咁變咗你，如果你蒸晒喺面或者沉晒喺底，都一來唔好睇到咪做唔到個效果啊。OK， 咁啊過年整呢個最好啦，呢個係喺屋企啲人嚟食啊，有年糕食咁樣，係咪？咁啊，而家咧我哋開始整啦。咁最主要咧，我哋又係啦，就係、用個水咧煮咗呢個糖漿先，用其中一部分嘅水，好啊，煮咗啲糖，煮咗砂糖同埋黃糖，煮溶晒先。煮溶晒啦，第一糖留意喎，你落去嘅時候咧，最好係落咗水先喎。如果想落咗糖咧，即刻燶啊，即刻會黐底會燶。落咗水落先。咁啊，另外咧就跟住咧，我哋就係落嗰個粉啦，即係頭先嗰啲粉咧落去嗰個攤度啦，即係一個糯米粉，一個燉麵嚇。咁啊，好簡單，我哋去酒樓咧。去酒樓嗰度咧食嗰啲蝦餃皮咧，佢有呢個9成都係燉麵做出嚟嘅，燉麵同埋生粉啊。如果唔係咧，佢就咁全部用生粉，根本上佢硬唔開咁薄啊，硬唔到咁薄，因為筋性好重啊嘛。咁生粉咧就好重筋，生粉咧即係譬如以前細個喺工廠區嘅人哋沿街招嗰啲咧，嗰啲漿糊其實係生粉嚟嘅，一煮咗跟住掉落去嘅嚇。咁你喺呢個紅豆飯，你都可以整呢個去咧就撩勻佢攪勻佢啦。咁我就想倒啲水落去嘢得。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多一樣嘢啦。咁咧你哋喺屋企咧煮餸啊，醃呢個豬肉啊、牛肉啊嗰啲嘢咧，譬如咪落好多嘢嘅，呢個鹽味糖啦，即係可能你冇味落雞粉啦，跟住落生粉啦，跟住落油啦。我想問咧，你哋通常會落咩落去先嘅？你會落咩先㗎？醃排骨，落豉油係啦，跟住咧有啲需要喺屋企煮下飯㗎嘛。嗰啲肉啊、肉片啊，你落啲咩落去咧？落啲咩落去撈㗎？生肉滾糖啊、豉油啊嗰啲係咪？倒晒落去嘅係咪啊？嗱，其實咧我哋做過一個實驗嘅，其實。就算我阿媽喺屋企咧，都係懟晒落去撈蒸嗰度食啦，就算啦，係咪？通常都係咁嘅。其實就唔係，其實應該係有步驟嘅。有步驟點解咧？經過呢個係好多年嘅研究咧，先發覺咧就係點解人哋蒸啲排骨出嚟咁好食？點解人煮個肉片？點解煮個呢個係呢個牛肉出嚟咁好食咁滑同埋唔柴咧？嗱，除咗個肉質靚之外咧，其實你喺屋企煮個步驟個廚師都好緊要㗎。一講你就明㗎啦。咁啊好簡單，你個肉你撈咗個豉油啊，撈咗鹽啊，撈咗生粉啊，撈埋油一齊俾落去嘅時候咧，一齊撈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肉咧接觸生粉嘅機會係細咗嘅，尤其是你落咗油先。如果一嚿肉啊，佢有油，你再撈啲生粉落去，佢仲會唔會黐到落喺個肉表面度？黐唔到係咪？咁但係點解會咁講咧？就係話我哋啲生粉好似漿糊咁啊嘛，要將成嚿肉去包住，鎖住裏面啲水分同營養啊嘛。咁理論上咧，佢係第一時間應該接觸咗生粉先嘅。咁但係咧，你應該喺屋企咧，你今晚翻屋企即刻試下，睇下通常有冇講錯。你就買啲排骨又好，肉又好，乜都唔好撈住，撈咗生粉先，撈咗生粉落去先，等佢嗰啲喺肉個裏邊你滲晒有粉質嘅嘢去先，跟住先至落鹽味糖啊，最後先落油。咁撈勻佢，咁你蒸出嚟嗰個排骨嗰個肉咧，你個碟底咧係冇生粉黐住嘅，所有生粉都黐住個肉裏邊嘅，明唔明啊？咁啊，黐住個肉裏邊咧，就可以鎖住晒水分啦，同埋營養啦，真係好麻水。咁咧原理好簡單，即係好似啲化妝品嗰啲咩叫 SK2 都類似知啊。
即係你將個表面鎖住晒、封住晒，係咪？咁啊蒸出嚟咪搲一搲咯，明唔明啊？即係你搽咗 SK2 咪搲一搲咯，梗係好貴啦，係咪？咁即係個原理一樣，即係你要將個表面黏咗生粉，生粉咧預熱一熟咗之後，佢就包住晒成個肉個表面。咁發覺你譬如喺街度食嗰啲嘢咧，咁鞋啊冇水分喺裏邊咧，根本上佢就個粉咧鎖唔到喺表面裏邊。咁個原理好簡單，尤其是你落咗油，你試下揾即刻掂咗落咗油撈咗先，再落生粉落其他嘢。所以生粉之後咧，沉晒底，你成碟都係生粉嘅底嘅面嗰度。咁呢個好簡單嘅，OK？ 咁咧我哋煮完咗之後咧，嗰啲粉咧就嗱呢個攪到滑晒啦，跟住咧又係啦，煮到滾，跟住倒呢啲糖落去，倒呢啲煮溶晒嘅糖，倒落去啲粉嗰度嚇，撈勻佢，撈勻佢，撈勻晒佢。跟住咧落咗糖落去之後咧，個色澤咧夠㗎啦。咁喺出邊咧，因為我哋落咗呢個黑糖咧，個色係非常之好嘅啊。咁但係如果你呢啲紅糖咧，咁啊啲色係紅地嘅。咁你喺出邊嗰啲咧，哇啲色咧好淡好靚鮮色啲用咩？佢落咗色素落去嘅。咁咧色素咧唔係未必一定有害㗎。香港政府規定咧，有啲食用色素係可以嘅啊。咁因為以前嗰啲燒叉燒啊，用啲咩花粉啊嗰啲，但係而家有啲食用色素係可以用，但係咧呢個天然就唔需要落一啲嘅食用色素啊。咁最後咧就落一啲咁嘅紅豆落去啦，放埋啲紅豆落去。咁一陣間咧我就想俾你話俾你知點樣分兩次蒸啊，咁先至令到個紅豆咧有全部嘅豆咧分佈均勻喺個年糕裏邊啊。咁因為點解要整呢個紅豆年糕咧，就唔整紅豆糕咧咁樣？因為紅豆本身嗰個營養價值咧，同埋個個都中意食，即係個效果好啦。咁同埋過年整嘅時候咧，因為整年糕都整咗咁多年啦，可能阿爸或者你屋企人啊，過幾代都係整緊年糕，不如試下用整一啲紅豆落去，同埋有啲咁靚嘅紅豆咁樣嚇。咁但係而家因為而家啲豆咧都好貴啊，啲豆啊、蒜頭啊、薑係好貴嘅，感唔感受到啲薑貴咗好多，蒜頭都貴咗好多，知唔知點解啊？好簡單啫，因為呢啲咁嘅即係嘅種植出嚟嘅物品咧，佢生長嘅時間要好耐啊。嗱，譬如薑或者蒜頭，可能一年種一次嘅啫。咁同米可能種幾座咁咧。但係薑啊、蒜頭啊，或者某啲嘢咧，佢種得一年種一次出嚟，同埋咧亦加上某啲嘅商人去炒作啦、去賣啦，咁變咗為個暴升嗰個價錢，係咪咁樣？好啦，我哋咧就係搞咗啦，懟埋啲紅豆落去咯喎。咁點樣分兩次蒸咧？好簡單嘅啫。嗱，我哋咧整咗去之後咧，就算你呢個漿咧煮到幾熟都好啦，我試驗過，就算煮到佢熟咗80%都啦，再水入去蒸嘅時候咧，佢啲紅豆咧都會浮咗喺面嘅，好得意嘅。咁但係咧，唯一個方法咧就係落一半落去先，係啦，落一半。咁整呢啲咧送俾人哋幾好啊，一斤裝又唔會食好耐都食唔晒咁樣，係咪？咁咧就蒸咗一半啦，跟住就入去蒸啦。話呢個爐咧，我哋整咗耐咧，食咗好多好嘢嘅呢個爐點嘅？呢個爐都要介紹下，呢個叫金魚爐。金魚爐即係咧煎、炒、煮、炸、燜、燉、焗，佢都做到，信唔信啊？哇！我初都唔信，原來真係得喎，蒸就得，煎就得，炸亦都得，乜都得。即係呢個叫萬能烤箱。佢有蒸嘅時候咧，佢有蒸氣即刻可以做出嚟。咁啊焗又得喎，即刻焗嘅時候煮咗另外一樣嘢。咁而家好多餐廳都中意用呢一個嘅，呢個好出名嘅德國嘅呢個嚇。咁呢個溫度好又乾淨啦，就好犀利嘅呢個。睇下睇啦。咁啊，對佢整一蒸佢先，喺屋企都得㗎，屋企係蒸氣嘅，唔需要用啲咁先進嘅。咁啊，即係啲爐咧好貴啊，一個都10幾萬。係啊，呢個爐10
13萬啊！你呢個係啦，呢個蒸幾耐咧？你就喺度蒸呢個係5分鐘到，等佢有表面就熟咗，跟住再倒第二浸落去，係咁咧就再蒸係。係啦，問得好啦，因為咧都個程序咧可能有啲即係冇講過嘅，可以隨時問一問下。呢個豆咧點樣處理咧？就呢個豆你翻到喺屋企嘅時候咧，攞出嚟，咁啊拆咗個袋啦，如果你係用真係想試即係用呢個有機嘅就麻煩啦馮太啦，就去馮太嗰度咧就買一個有機嘅呢個豆啦，跟住咧拆開嚟，揾啲水洗佢。跟住咧，如果你覺得啲豆，如果你中意係驚佢冇味嘅，落少少砂糖落去，跟住俾落個鑊嗰度蒸。咁呢個豆咧神奇到就係咧好快腍，1個鐘你蒸1個鐘包你腍，但係落多少少水，因為佢索水啦，膨脹咗之後，咁啊蒸腍咗之後咧就攤出嚟，點樣用都得㗎啦。你整呢個紅豆糕又得，你愛嚟煮紅豆沙又得，你愛嚟整呢個豆沙包又得。即係佢已經係完全變晒沙啦，咁變咗咧擺喺雪櫃，啲小朋友中意整呢個紅豆冰就得，點樣都得，即係浸即係冰糖落去，跟住蒸一蒸佢咁 OK 㗎啦，好簡單。唔需要浸好耐㗎，你對出嚟即刻整都得啦，係啊，即刻整都得。係啊，用個拋擺喺個鑊嗰度蒸得㗎啦。係啊，好似呢啲拋我又擺喺個櫃度蒸，可以用呢個蒸得㗎。要記住啲水浸過面，要因為啲豆膨脹之後，其實佢索晒啲水。咁仲有一個即係飲食嘅，即係另外一樣有得同你講。但係紅豆咧咁多種豆類咧，佢嗰個水分係最少嘅，即係喺裏邊最乾咧。而家你咪好興咧，哇好凍啊！啲小朋友整個暖包嘅中意暖包嘅，整個暖包咁樣，其實。紅豆咧，其實有個作用咧，你試下翻去，你將啲紅豆咧炒熱佢入落個袋度咧，成晚都咁暖嘅。即係你試下，即係就算你炒熱佢，咁你話咦整入咗個袋裏又要攞翻出嚟炒，唔需要微波爐一叮搞掂，俾個袋仔入去。因為個紅豆咧，如果你話好凍咧，你入住包紅豆咧，叮一叮佢，跟住或者係整熱佢之後咧，成晚好似暖包，好暖嘅，又經濟又好。咁多種豆類我哋試過，真係得㗎。即係咁多豆類裏邊咧，紅豆個裏邊個質地個水分係佔最少嘅，佢先做到呢個效果。一加熱咗之後咧，佢可以 keep 住個溫度好耐，好暖㗎。你個袋裏邊咁即係咁樣啦，就唔係因為咧我哋蒸咗啲出嚟㗎，你見到好靚。咁咧係啦，咁咧就係一陣間咧，我哋有個手信送俾你㗎，每人一底嘅呢啲。咁有啲同學嗰啲咧，有啲同學攞到嗰啲咧，可能有個色係淺啲嘅，有啲色係深啲嘅。咁其實唔緊要，因為我哋第一水蒸嘅時候咧，我哋個對答咧就係個紅糖同個砂糖個份量個比重問題嘅啫。其實兩隻都係一樣嘅，就算顏色都唔同，可能嗰隻咧就多少少呢個係砂糖。